大家好，歡迎收聽正向報嘅節目，呢度有我以德台友同埋家產生噶。各位網友好，希望大家都點讚、訂閱同分享啦。好啦，今節咧就想同大家講下一啲較為有趣味啲嘅嘢啦。大約嘅幾個鐘前啦，唔知阿特朗普發乜嘢神經啊？咁佢首先就喺佢自己嗰個社交媒體 Truth Social 上咧，竟然佢親手分享咗一張照片。大家畫面上見到呢張照片咧，就係佢嘅 P 圖嚟噶。我相信係 AI 生成啦，生成咗一張相片，佢係着住教宗嘅服飾，仲坐喺睇落好似教宗嘅寶座上面，唔知佢究竟係想講啲乜啦，代表到啲乜？佢一隻字都冇留喎，就咁分享咗呢幅圖片喺佢自己嘅社交媒體上。好啦，咁跟住點咧？跟住咧，竟然去到 X 呢個社交媒體，竟然就由白宮呢個官方媒體再分享咗特朗普呢一個分享啊！即係第一次見咧，你竟然係由一個官方嘅社交媒體上嘅帳號分享咗一個咁為搞笑嘅美國總統特朗普着住教宗袍嘅一個咁樣嘅 AI 生成嘅相片，所以啦，短短半小時啫，就已經係引嚟超巨大量嘅討論。哇！究竟你發生咩事啊？係咪呢個嘅特朗普個社交媒體帳號嗰啲人啊，係咪發咗咩神經咧嚇？喺週末呢個時候做啲咁嘅嘢都有嘅。我覺得可能佢想撐呢個美國人做教宗，撐美國人做教宗唔係啩？定係佢真係想做教宗啊？因為而家話個代理教宗咧係一個美國樞機啊。係，我相信可能佢從未有美國人做過教宗噶嘛可能佢想撐個美國人做教宗啩？咁樣啊，好難撐噶喎！喂，教宗唔係全民選舉噶嘛，你唔能夠拉票咧，係由嗰啲 Archbishop，即係嗰啲大主教自己喺間房入邊，喺西斯丁教堂入邊係446大家選佢出嚟噶嘛。有時可能搞好耐㗎，有時可能搞唔知超過晒時限㗎。咁呢個係佢哋內部做嘅嘢喎，唔係一個公開嘅選舉嚟㗎。要知道呢個係當嗰個選舉結果出咧，就會透過一個煙通咁噴啲煙出嚟，話俾大家知嘅。呢個傳統係維持咗成千，真係好鬼耐㗎啦，係成千年㗎啦。咁但係佢即係入邊佢搞乜嘢，我哋唔知㗎嘛。呢個衰公有咩嘢做唔出啊？即係而且即係佢係一個白人至上主義偏向呢味嘢嘅人。上次上任教宗就係意大利裔嘅阿根廷人，係阿 Francis。咁樣如果再上任就係保守派嘅本篤。咁如果呢一次佢諗咗揾個美國主教出嚟，又會點咧？可能佢係咁諗啦哇，唔係啩？或者有另一個可能就係話話俾人聽，我勁過教宗。佢叫個教宗啊，唔係啩？佢好似咧唔知係講笑講真啊，佢真係講過，佢話佢想做教宗嘅，可能佢真係覺得自己有咁嘅機會啦。佢講笑咁講嘅。主教佢講乜嘢咧？係啦，佢都唔係天主教徒，佢係嗰啲叫咩鬼嘢？福音派嘅話。係啊，美國嗰啲新教福音派咁啊，大佬啊，不過嗱，你咁樣玩法咧，佢好似啱啱先出席完方濟個喪禮啫喎，冇幾耐你啊整啲咁嘅嘢嚟攤，你仲要係由白宮嘅官方帳號嚟到分享喎，唔係我哋一般我哋平時嘅人咁小市民嗰種去攞啲相片嚟到去改佢，又或者攞 AI 生成跟住分享，覺得好開心。佢唔係喎，喂，佢係總統嚟㗎，美國總統好嚴肅喎，呢個職位，但係佢分享一啲咁好玩嘅嘢，可能佢覺得好玩啦。但係你咁唔正經嘅，喂，其實某個程度上亦都進一步打擊你呢個人同埋整個國家，美國呢個國家仲信唔信得過啊？根本就信唔過啦。佢自己本身可能係咁嘅，佢見過普京嗰個威勢所以咧佢就好羨慕普京嘅，所以佢而家做嘅嘢好普京，即係有啲美國人覺得啦，威權啊嘛。咁可能佢見到教宗嘅喪禮係咁咯，佢諗住自己死鬼咗之後
都想去都話咁喎。做個好似教宗一樣咁嘅喪禮啊！但係有呢個以前阿劉邦啊，阿劉邦話仲係兜踎嗰陣見到秦始皇出巡都話哇男人應該係咁啦咁樣講，咁佢見到阿教宗嘅喪禮啦，話哇男人應該係咁樣死，我應該要包括教宗咁俾人舉個靈柩係咪？即係佢都就死啦，係嘛？即係佢差係啊幾年紀咁歲啦，年紀大大啦。我諗佢都有考慮到嘅，到佢過身嘅時候，有冇好似教宗咁風光大葬咧？可能係咁啦，嗱唔知啦。即係佢呢個人咧，你知佢咧係有招積，又極富攻擊性嘅。喂，佢咁樣做咧，反而真係令到好多人好不滿。我睇佢個，尤其是喺推特上面啊，即係 X 呢個平台上面底下嗰啲留言咧，哇！真係孖叉佢嘅人係多於支持佢嘅人嘅喎。我哋啲 marker 派去晒邊啊？匿埋晒嘅。你咁樣係侮辱人哋宗教啊，會死人噶喎！咁而家就真係徹頭徹尾咁侮辱啦嚇，死嘅又唔係佢，而家佢係美國總統喎，佢擺明侮辱噶咯喎，係嘛？但係唔理喎，真係完全係。佢諗住開個玩笑啊嘛。係咁，但係問題就係你用一個嘅官方嘅帳號喎，對 White House 喎呢個帳號喎，你竟然分享啲咁嘅嘢喎，即係我係覺得係好低俗，即係如果嚴格嚟講，我覺得係非常之低俗，低俗成咁樣咁，但係嗱都唔係話冇啲 MAGA 派幫手撐場嘅，咁有 MAGA 派嘅人咧，我見到底下留言都話佢係 epic 係史詩式嘅巨獻啊，可以話係。唉，佢係咪諗住自己做大祭司啊？即係喺呢個福音派入邊啊，做福音派共主大祭司啊，福音派教宗啊，冇呢啲咁嘅嘢嘅喎，美國佬。佢做大祭司，佢都唔得啦。喂，佢單係佢嘅道德水平啊，就已經係拍唔上啦。因為要求好高噶嘛，係嘛？如果你要即係加入一啲天主教，仲要可以做到神職人員嘅話，你單係睇佢啊，連結婚都結過3次啦，玩幾多女人啦？之前咪又係仲話俾人踢爆咗添啦。即係有次唔知佢講咩啊？佢話有檔節目就有個主持問佢：喂，你點樣可以溝到咁多女㗎？跟住佢就講一個極為難聽而又粗俗嘅説話，就係 grab them from 我唔講個字啦嚇。咁大家可以上網查嘅。不過之後咧，佢做咗第一屆總統嘅時候，佢都有公開道歉，佢當時講過呢一番説話嘅。係唯一一次道歉，即係咁耐以嚟啊，真係好犀利㗎佢，因為嗰句説話實在太富侮辱性，太有攻擊性啦。嗱，但係本身係個咁嘅人啦，咪就係咯，佢即係呢個人咧係好可能係覺得自己好玩啦。但係你呢啲係有極富挑釁性嘅行為咯。你咁樣玩一幅圖嚇，可能我 AI 覺得好得意，咁玩完之後好好玩，然之後就用手機撳個掣就分享咗上去自己個社交媒體帳號度，可能覺得好笑啦。但係佢呢幅相，我相信佢得罪咗全世界嘅天主教徒咯。係啦，係嘛？所以啲絕對係佢係黐黐地線，所以即係佢係冇呢個敏感度嘅喎。佢唔會有嘅，唔使敏感。佢係即係呢個係總統嚟噶嘛，總統就大晒㗎啦。即係自己總統係可以大晒到咁嘅地步先得人驚啊嘛。係都，我覺得都幾可怕嘅，同埋喂你俾人有感覺，喂你美國人啊，而家咧係咩態度啫？喂你一個總統都玩啲咁嘅嘢嘅，即係其實即係不可一世啦。對其他事物係毫不尊重咯，明顯就係點毫不尊重？你睇喺上個月嘅月初向全世界打關稅，咁有冇尊重過其他人咧？冇咯，所以中國個立場冇錯喎，喺關稅問題上邊，你首先要尊重，咁先有偈傾。而家明顯就係佢呢個人係唔識得尊重，不特止，仲好喜歡辣火頭咯，而家係。即係嗰種好乞人憎嗰種老鬼，就係你越叫佢唔好做，佢越要做，越撳越屎出啊！我哋叫做有啲老鬼係好中意咁噶，叫你唔好亂玩啦，夠啦，佢仲係要玩下你啊嘛，好似好得戚咁啊！直到佢撞板啦，撞個大板啦，咁就收爹啦。佢係呢啲咁嘅人，好明顯係。但佢呢個板咧，佢唔怕撞嘅喎，因為佢嘅身份同地位問題啊嘛，而且亦都真係有唔少佢嗰啲 MAGA 派嗰啲支持者係好撐佢啊嗱，其中一個留言就話：這是我喜歡特朗普嘅原因，佢總係以一啲你估唔到嘅方式嚟激嬲討厭佢嘅人。就係啲佢唔喂教宗有冇得罪你？冇喎。教宗佢係咪咁啊？佢上
想激翻教宗，等佢醒翻啊！即係從棺材彈翻起出嚟啊！而家想即係你嘗試係呢啲叫棺咁材見到打開蓋就係呢啲啊！而家係係啊，冇錯，但係而家搞成咁樣啊！真係仲有另一個又支持佢嘅留言係咁寫嘅，睇住嗰啲左翼啊，因為咁啊而激到飛起，我就覺得好開心啦！呢個已經不分左右噶咯喎，對哦，唔左右㗎，係啊。如果係左派嘅人係唔中意天主教添，直情係根本唔不分左右嘅呢啲嘢係。呢個係一般人應有嘅態度，你要保持住一定要尊重噶嘛。雖然你唔係天主教徒，咁但係你都會尊重佢，你唔好走去搞佢，唔好挑釁佢噶嘛。但係唔係嘅，佢呢個人就係中意撩事鬥非嗰先搞笑啊嘛，係嘛？係有啲人係咁賤嘅喎，我都遭遇過，結果係要搞到佢雞毛鴨血啦，搞到佢要當眾道歉啦，因為佢知衰啊，佢先至會縮嘅。呢個世界就係啲咁賤人，我稱之為賤人你叫佢喂，你唔好玩啊！呢啲嘢硬係就要做嘅，仲要懶得戚。要㗎，係啊，嗱，仲有另一個支持者啊，即係嗰啲巴格派支持者，大家留言咁寫嘅，喊啦！你班左派共產主義者，我哋投票支持你啊，就係想見到你班左派啊，每日喊我哋所投嘅票就係要支持佢繼續咁樣做。佢而家同左右冇關，你係侮辱你係侮辱你翻你西方嘅骨幹主心骨嘅文化 icon 之一教宗，你唔支持教宗係超保守嘅喎，大佬。唔係你哋唔好諗過身嗰位方濟就較開明嘅，但係總體嚟講都係屬於超保守嘅人嚟嘅，係咪先？咪係咯，超保守，佢個宗教係超保守，你即係你個老祖宗咁滯嘅咯喎。其實佢撐佢嗰啲咧就係即係可能收個錢啦，係咪都有個 template 咁樣講啦？個腦係咁轉啦，鬥下氣咁咯。即係平時咧就俾老細鬧，就唔鵪鶉唔出聲，俾人窒，難得有個人同佢泄下氣，咪係咪都講咯？你同佢講喂，阿媽係女人，阿媽係咩女人啊？真係喂，你唔好咁做喎！我係中意啊，你吹啊！即係有時咧，我係好明白點解有時有啲叫獨裁政府會出現嘅，因為呢個世界上好多呢啲咁嘅賤人啊嘛，係嘛？咁啊係，即係你同佢講道理係唔得嘅，你真係要揼佢，揼兩下呢啲嘴賤嘅咧就會收爹，其實係純粹嘴賤嘅啫，嘴賤咯，係咯，你成78歲都個嘴仲係咁賤嘅，你話呢個人係咪冇得救咧？我估計係冇得救噶啦嚇，但係唔緊要嘅，即係中意睇佢嘴賤嘅人真係好鬼多咯嚇，好多人點解咧？就係想睇真人 show 咁咯，我覺得而家係咪？係睇下熱鬧嘅啫。係即係純粹而家變咗做 show 喺度睇下人點樣做一個真正做一個總統喎。而家你睇嗰啲真人 show 咧，你睇落又好似真係去食飯生活咁樣，但係其實成場都係 show 啦。而家就係你睇佢一個人一個演員啦，其實佢過往嚟講喺娛樂圈都經常出現㗎啦，又做過節目主持啊，係咪？咁現在佢係真係當選咗總統喎。而家大家都成日就係圍觀睇下特朗普每日嘅生活係點嘅，最嚴格嚟講，同埋睇下佢每日有啲乜嘢金句可以講翻兩句喎。因為當佢一講一啲好爆嘅説話，又或者好鬼誇張嘅説話咧，就真係好多人好支持佢，好瘋狂迷戀佢咁滯喎，係咁癲啊！即係佢而家真人 show 做總統咯，變咗。佢係啊，佢係挑戰精英啊嘛。有啲人成日俾啲精英恰，即係俾啲精英笑話你班鄉下佬，即係邊個阿曼斯話中國人係鄉下佬啊即係 peasant 但係其實佢手底都有唔少呢啲人啦即係話呢班友仔好威啊，睇下你成班都鄉下佬咁啦，即係你係一班不可一世嘅鄉下佬咯，最慘就係唔識嘢咁咪，好似你呢啲嘅嘢，我覺得係正常有啲嘅尊重嘅話，你係唔會揾啲咁樣嘅玩笑嚟開咯，或者你私底下可能會咁做，但係你唔會喺一個公開嘅場合，或者以一個官方嘅帳號啊，白宮嘅官方帳號嚟分享呢張照片喎，喂係可能會造成外交風
風波嘅。咁我相信咧，天主教梵蒂岡嗰邊啲人咧就冇咁小氣嘅，即係會可能會有得佢，因為或者知道美國就係惡啊嘛，威啊嘛，咪可能會唔出聲都未定嘅。但係你做啲咁樣嘅行為咧，喂，你好多世界各地仲有好多天主教徒喎，你亦都係做咗一個極壞嘅示範啊！天主教徒心裏邊點諗咧？南美洲好多都係天主教徒，你仲話南美洲係你哋嘅後花園，係美國嘅後花園，點得啊？係咪啊？單菲律賓都已經知幾大鑊啦。咁咪係咯嚇，不過嗱，其實 MAGA 派咧都唔係話冇啲理性嘅人嘅嗱，其中一個留言咧就咁講嘅，我愛特朗普啊，但覺得佢將自己扮成教宗咁咧就唔尊重同有啲侮辱咯，上帝啊唔能夠啊咁樣俾人笑嘅，呢個唔係一個啱嘅決定，我會為佢祈禱，亦都會為美國祈禱。咁呢個都係稍為啲理性啲啦，係嘛？都唔係話全部都傻人嚟嘅啲 MAGA 派，但係咯，係佢喺呢條貼底下就有人駁斥佢啦。教宗唔係上帝啊！都咁樣，特朗普都唔係上帝啊！咁啊係，特朗普都唔係咁，即係除咗上帝之外，所有人都可以攞嚟開玩笑咁嘅意思啦嚇。即係佢，我覺得阿特朗普係想捧個美國裔嘅教宗，即係而家呢啲人就盛傳係咩菲律賓裔啊、非洲人教宗啊，傳得好緊要啊嘛。咁佢咪話咯，你哋咁中意用啲有色人種啊嘛，少數族裔，我捧個美國嘅出嚟，你老闆啊嚇！即係嚟緊嘅教宗咧，可能有機會揀咗個黑人非洲嘅，或者有可能係嚟自菲律賓嘅，呢兩個大義嚟嘅，而家係咁。但係就算咩結果都好啦，你嗰個教宗你都只能夠生活喺梵蒂岡，同埋佢實際嘅影響力就都係喺宗教事務上嘅啫。就冇話會喺國際，佢喺國際上好大影響力，但係就唔會話喺咩貿易政策啊，又或者其他嘅事務上面有太多嘅發言啊，又或者有太大嘅影響嘅。係道德上嘅威力係好高嘅，一個係啦，一個標杆咁咯。係，而且老教宗在位啊，阿 Francis 阿 Pope Francis 成日鬧特朗普啊，係啊，冇錯，所以成日鬧佢㗎，係啊，所以我覺得佢係特登咁樣，係啊，我去窒下你嘅死佢係因為就係阿 Pope Francis 方濟咧，之前成日都批評過佢啲政策啊，尤其是喺對待移民嗰方面咧，阿 Pope Francis 喺生前啊係嚴厲批評過佢呢個政策嘅，就係呢一點啦，可能係因為咁，所以令到特朗普啊一路都睇佢唔順眼，於是乎佢亦都真係曾經講過話佢想做埋教宗添。佢而家咪可以自己自嗨咯，整幅 AI 生成嘅相片係咪？而家咧紐約嘅紅衣主教就日日就每日更新嚇，就喺個每日更新發布喺網上面講下嗱，我哋而家梵蒂岡做緊啲乜嘢啦咁樣，就啲選舉人咧話呢一次咧就有133個樞機主教進行投票，108個咧就由方濟各就提名嘅任命嘅，有其中10個樞機主教嚟自美國啦，所以咧就中間就阿特朗普一個好小氣嘅人，批睚必報啲人係有仇必報啊，有仇必記係嘛？有仇必記咁，但係咧同時間佢就有對佢有恩情嗰啲咧，點都會俾你嘅，就好似你睇下 Peter Navarro 呢啲癲佬，即係明明俾你搞到一鑊粥噶啦，仍然用佢都保住佢，係啊，咁都叫有義氣啊，係嘛？明明一個癲佬都，不過其實唔係嘅，佢出賣過好多人嘅，以前都，佢即係我睇過嘢有關佢嘅傳記嘅書咧，就講佢喺後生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律師就帶佢出生嘅，但係後來亦都狠狠地出賣咗佢啦嚇，而呢個律師後來亦都因病而含鬱而終啊，係咁樣嘅啊。不過無論點都好，嗱，今次咧呢幅相片咧，亦的確係喺各大社交媒體，甚至乎有各大嘅西方媒體都係爭相去報導。呢個亦都可能佢專登咁樣做嚟到希望俾自己保持住嗰個熱度啦。但係你作為一個總統，要靠呢啲咁嘅方法嚟到去刷流量咧，其實有冇咁必要啊？係咪？好 cheap 咯，成件事即係整 cheap 精嚟嘅呢條友，冇得救啊！即係其實佢個人都係嗰句啊，係中意爭眼球、好虛名得太緊要嘅人。
啲有個講法啊，即係好虛名得滯啊，係黐黐地線嗰一隻，你已經到咗，而且非常小氣。係冇錯。即係有個講法係巴菲特嘅至好朋友阿芒格啊嘅 interview，芒格2020年左右啦嚇，即係我唔記得 exactly，係佢直情話我最唔想見到咧，其實就係特朗普呢個人做總統，因為呢個人係實在太好虛名，太好。佢好彩，芒格好彩，佢早咗少少啦啊！如果唔係依家真係激心㗎，你見到阿特朗普再做總統係咪？係即係佢認為特朗普係冇呢一個叫做領導者必須要嘅風格，佢係冇，佢係中意名虛名嗰種人，係浮誇嗰種人，咁冇辦法㗎啊！即係佢走得早，佢個老友阿巴菲特走得太遲。係啊，巴菲特就要繼續捱啦，繼續見到佢篤眼篤鼻啦，係嘛？咁唉，咁好啦，關於特朗普呢啲咁樣嘅趣聞咧，就分享到呢為止啦。下次翻嚟再同大家分享其他話題，拜拜。拜拜。